呢度係 onlyempire.com 從嚟媒體，我係 Tommy 盧偉樂。係，大家好，我係阿 B。我哋其實好耐都冇做過 talk show 嘅節目，而今次咧係未有新節目之前咧，係特別做呢一個咧係一個特輯嚟嘅。咁係關於大埔嘅火災啦。咁而家變成一個嘅世界新聞啦。咁為咗呢一次咧，咁所有嘅網台啊、自媒體、電視台，即係所有嘅媒體都有有製作過呢一方面嘅節目嘅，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應該雖然未 launch 好新嘅節目，但係都想做一個特輯，同大家講一講自己嘅感受嚇咁樣。咁呢件事就係發生咗幾日前啦，大埔嘅火災。其實咧，因為火燭咧，我都有啲感受咧，因為我都有試過。雖然喺嗰陣時喺長沙灣嘅 studio 嗰時嘅時候做緊嘢，咁而有火燭嘅，咁係即係嗰件事雖然有少少，因為佢係燒一個單位，但係而家呢一次咧就係燒晒成個屋苑，咁咧係一件好震驚嘅事，因為佢嗰件事係好快速就發展到好大嘅慘劇出嚟而家。咁而家係咪有最新嘅數字啊？今日截至到5點嘅時間啊？佢即係證實咗就有128人死亡啦。咁跟住超過即係暫時嚟講揾到。即係有79個人傷咗，咁跟住咧，仲有其中一個死亡，其中一個消防員嚟。係咯，咁跟住仲有差唔多200人係未有情況未知啊。係啦，情況未。之前咧就係失去聯絡，而家係情況未明嘅咁樣。咁其實都唔會樂觀㗎啦，因為時間去咗咁長。咁消防員正常應該入晒去每個層，即係每個單位都揾過。應該話今朝早就正式係掃晒所有屋苑，成個屋苑每一層，即係每一層係有，即係每一個屋苑每一棟樓係有31層，每一層係有8個單位喺入邊嘅。咁你每一間屋咁樣巡一次咧，其實真係用咗幾日時間㗎啦嚇。咁因為其實救火咧就唔係一件好而家人類到而家都係冇辦法進步到或者改善唔到一啲咩方法，因為你出邊射水始終都唔係最好嘅辦法。其實都係消防員咧係孭住好重嘅裝備，接近9至10 kg 嘅裝備。係啦，然後咧就係逐層咁樣上，逐個單位咁樣去救人同埋爆門同埋滅救人同埋救火啦。因為喺揾到嗰個最終嗰個位置即係個火種就去滅咗佢，因為你喺出邊咧係冇乜用嘅，你只可以盡量做，就唔希望唔好去擴散啦咁樣。咁而家咁樣就點解會擴散咧？就係好明顯咧，就有啲網啦，嗰啲唔 Q 合規格嘅網啊，嗰啲網咧本來咧係而家一定要阻燃嘅，但係曾經有人講過啊，話咧其實唔係一定要用阻燃嘅網嘅，其實係錯嘅。香港係有法例保障嘅，我琴晚去睇過啲資料，其實冇人住嘅大廈，你嘅圍網係可以，據我所知啫嚇，我都唔可以100%核酸，但係據我所知啊，嗰啲係可以冇阻燃嘅。有啲有人住緊嗰啲咁嘅屋咧，嗰啲圍網咧係要有阻燃嘅，阻燃咧係4秒就會熄滅嘅，1秒講4隻字，嗰4隻字唔使講出嚟啦。即係講4隻要講4次，問候你4次之後嗰啲火就應該會熄嘅。我話俾你聽，而家就冇 Q 熄，就全部火燒連環船。跟住仲要好奇怪咁樣揾啲風波就封住啲玻璃，其實真係黐線。其實呢啲嘢咧，居民都知㗎喎嚇，居民都見到嘅，嘈咗好耐嘅，冇辦法解決。啲人咧仍然係唔聽話，咁佢中意食煙。食煙就死翻落去樓下食啦，離開個現場食啦。點解你匿喺嗰度食咧？其實因為你喺上面食咧就個大佬睇唔到啊嘛。咪同埋即係你有時你以為自己係撳熄咗，可能根本都未熄。其實係未熄㗎，火煙嗰啲你所謂火舌啊嘛，呢啲叫做。同埋你用個風波咧，風波就其實風波咧係乜鬼嘢嚟？風波其實即係等於發泡膠，不過我哋平時包嘢啲發泡膠就唔同嘅，佢係你出邊啲即係光滑啲嘅呢啲，但其實個餡都係發泡膠嚟嘅，一燒就死㗎啦。OK，呢啲係易燃嘅物料，反而嗰啲竹咧就唔係竹棚嘅竹就唔係易燃嘅物料，即係竹棚唔容易燒㗎。佢係去到 over 唔知200-300度都仲可以頂㗎，仲頂緊嘅。咁當然啦，你因為咁大個火，你見到有啲嘢會
咁啊燒到咁，梗係會跌落嚟會斷，因為竹棚係由啲繩紮住佢噶嘛，同埋好多條唔同長度嘅竹。一條一條咁樣紮埋㗎嘛。其實佢係好，如果佢唔係俾人辣親咧，係好穩陣嘅。你睇我哋平時有啲舊嘅工廈咧裝冷氣機咧，通常都要搭個棚嘅。咁你10幾20樓擒出去喺度行嚟行去搬冷氣咁樣都仲冇機。當然佢哋都有少少鐵㗎，我見到佢哋有少少鐵通啤住啲位，但係實質上係一個竹棚嚟㗎嘛，簡單啲講。咁竹棚其實都好穩陣嘅，亦都係中國人最叻用竹棚嘅，即係我係即係你見到鬼佬用鐵嘅。咁你真係識條鐵啦，用鐵係好撚蠢嘅，因為佢似當然佢個耐熱程度可能會比竹頂耐啲長啲，但係如果佢去到如果你燒得佢咁嚴重嘅咧，其實佢就會預熱就會溶添啊！我話俾你聽，咁你會唔會攣咯？佢唔係淨係冧落嚟咁簡單咯！我話俾你聽，咁咧其實咧用鐵咧就係識條鐵㗎啦！我話俾你聽，咁你今次就因為種種嘅原因導致到佢火燒連環船啦，係好難接受嘅，因為從來都唔會諗過你隔離棟樓燒會影響埋你棟樓嘅，所以有好多住喺初出事嗰座宏昌閣咧，就冇有啲人冇走添。係啊，同埋住隔離嗰座冇走咯，係啊冇走咯，諗住唔關自己事啊嘛，即係諗住隔離啫嘛。而家好大件事就係，其實咧佢好多問題發生，除咗你燒咗嗰啲圍網啦，燒咗啲風波啦，個警鐘又冇響啦，係傳到8棟樓都冇響過警鐘㗎喎。咁嗰啲管理員又着咗草先喎，聽講又話聽到火燭又走咗先喎，咁咧就變咗咧好多人都唔知道原來棟大係火燭，到你有親身感覺啦，聞到啦，已經好似係已經走唔到。因為我哋喺上一樓我試過，其實我哋喺上面做嘢係完全唔知8樓火燭8、9、10我哋11樓啊，所謂11樓我哋唔知道嗰度火燭嘅，完全你根本你冇煙，我淨係有人消防員嚟救我哋嗰陣時，啲人好大拍門，想殺個人，因為佢拆爛我道門，你明唔明啊？我唔知邊個真係拆爛我道門啊！原來係消防員，都見到打開門，見到消防員都唔使講嘢，都腳軟啦已經。然後我哋驚，消防員仲好好嘅話俾你聽，其實唔使驚，仲有時間，你點樣走？咁你點樣逃生嘅咧？因為嗰陣時工業大廈啦，工業大廈就係有2邊樓梯嘅，唔同屋苑啦，屋苑啲係得1邊樓梯。咁佢就話呢邊，即係我哋平時開嗰邊咧就有火燭，喺我哋喺呢另外一邊嘅樓梯走。咁咧，其實會教我哋，總之你一路向下走，走到如果見到有煙咧，就唔好走，就要上翻嚟啦，因為嗰度就唔係安全噶啦。咁如果你走到落去安全地方，就去咗某一個點，講咗我哋聽我哋一點去集合咁樣點齊，因為點解要點翻齊人數？因為我哋有10個人走，就要數翻10個人，因為如果唔係咧，佢要上翻去救人噶嘛，有個人唔見咗係咪？咁有個戇居居烏蛇蛇嗰啲走上嚟咧，又唔知做乜嘢喎嗰次嗰個人，然後又一齊走又。人哋叫你左轉集合，佢又轉行咗去，我仲稱翻佢哋唔好搞玩消防員啦，因為你要點翻你嘅人數集齊先解散。咁消防員嚟嘅時候，其實一般情況都仲有時間走嘅。咁而呢次咧就係好不幸，因為根本入唔到，冇人通知到，所以咧你到知嘅時候，你話真係已經煙到埋身㗎啦。煙到埋身咧，咁咪已經太遲。有好多人咧就係有啲人你打開咗道門就係因為煙咧就係睇唔到唞唔到氣兼睇唔到嘢，佢黑掹掹，因為有啲地方斷咗電啊嘛，咁你睇唔到，咁你係走唔到，你點走啫？因為我哋而家冇晒嗰啲電筒，我哋以前有電筒，而家有手提電話之後咧，我哋用手提電話嘅電筒，所以電筒影相得遠嘅，整相就得，係咪先？你要揾啲大嗰啲，其實都係要做翻呢啲安全嘅措施。你而家咁樣嘅環境咧，就你逃生嘅方法都冇乜。咁係有冇？唔係，跟住同埋我有做，即係有份識人咧，識人做即係啱啱喺今次有負責有幫手救援嘅消防員嘅朋友咧，佢都講，佢話不嬲佢哋救火係出邊射水，入邊再拉喉入去射水咁救人嘅。佢話今次根本係大火到根本都入唔到去現場，所以先拖到咁耐。每次都係咁樣會發生，因為一大火咧，因為佢同埋燒得多啊嘛。你知道佢要逐層，頭先都講咧，佢要逐層搜索嘅。其實你唔好以為你走咗佢就唔理，就唔會去你間屋嗰度。其實佢一樣要入去，因為你消防員嘅責任就係佢要 make sure 人係咪喺有冇咩喺地方，邊個位置，同埋有冇火種。你個人走咗，可能你間房你個有火，所以其實咧全部都爆晒。佢都講明話每個單位都會爆。所以我哋嗰次都係爆晒嘅。咁
咁佢所以其實你唔好諗住咁快解封嘅，就算你燒完佢解封咧，你都有排搞啊！佢要清翻晒所有嘢，然後佢先至會，然後守住等你哋嚟接翻間屋嘅。咁而家就唔使接翻間屋啦，根本你接唔到間屋㗎啦，或者你嗰度變咗灰燼咁樣。咁其實咧，因為你睇翻晒所有資料咧，呢單嘢係好 QK 嘅，因為除咗呢一次嘅災害啦，而呢個承辦商咧係臭名遠播㗎喎，你老闆呢個人呢個嘢9年嚟係有19單臭屎係喺個登記嗰度係咩嘅，又有貪污。嗰個老闆又踎過監，又有貪污，又有違規。佢而家冇資格做小型維修嘅工作嘅，個牌俾人釘咗。但係做咗大型咯，反而大型，其實小型都做唔到，大型有乜你又有資格啊？即係其實奇怪嘅，即係你小學唔合格，但係升上中學讀大學喎。而家咁係咩意思啊？真係咁而呢個人咁多 backlist 嘅，咁多黑歷史嘅。點解仍然可以繼續做，仍然接到咁多作？佢仲有一單啊！喺邊度啊？惠穗華苑嗰度啊！喂，佢都係用翻嗰啲風波拆 Q 咗佢啦！唔該你啊，唔該晒。用啲風波圍住。其實咧，發明用風波封住啲玻璃嗰啲人都係蠢人嚟㗎啦，腦缺鈣嘅。你點解會攞啲發泡膠封住個窗？因為你驚整爛啲玻璃。但係你發泡膠係高度。即係易燃嘅物品，係咯，係高度易燃嘅物品攞嚟封住啲窗，同埋其實我哋以前大維修，我冇聽過人哋要封住啲玻璃嘅喎。就算佢封，應該用木板嘅，即係用啲防火膠。以前係用防火或者防火膠板。係咯。點解而家要用風波咧？平咯。咩都係平。其實佢哋話嗰啲圍網係貴1倍嘅，即係如果防火嗰啲。因為點解佢即係有啲建築朋友講嘅，即係嗰啲防火嗰啲咧，你擺喺即係 keep 住喺外牆，跟住你如果一唔掂佢好地地，一掂佢就脆嘅，就會碎，冇得再重用。但係呢啲唔防火嗰啲咧，係啊，點用都得嘅，即係冇咁易曬爛嘅。但係危險啊嘛，而家咪就係危險啊，都係唔呢啲嘢就係萬一咯。你一萬一發生事就係咁樣咯。而家同埋你會見到原來真係會連環啊！會連環啊！咪真係冇諗過咁震撼，因為初我即係嗰日我瞓醒嗰度睇新聞咧，咁跟住你初呢個火燭，你覺得係咯？火燭即係唔係話好事，但係即係唔係一件咁大件事，係一件事，但係即係你冇諗過係哇係成個屋苑係咯，即係你而家係成個屋苑消失咗㗎，等於你睇到哇點解無端端嗰一排都着火即係。呢個屋苑我雖然我冇住過，又唔識朋友住，但係都好有感覺。以前你一踩單車咧，你一行過條路講，你一見到呢個位咁就知道哦，大埔啦，到啦咁樣。一標誌嚟嘅，大埔嘅標誌，佢40幾年啦，嗰個呢度。咁佢有一啲朋友係喺度住，我識得有一啲朋友嘅親戚喺度住，有1、2個朋友喺度住，我都意圖聯絡過，因為咧有一個我哋知道係朋友嘅朋友嚟嘅，佢就係個人分咗工啊嘛。咁佢咪喺街嗰度啦，但佢一家大細都喺屋入邊喎，連埋貓咁樣。咁而家就好彩咧，佢就係就得到揾得到嗰啲人啦，聯絡翻晒就屋企人都齊整，貓都有攬住走，有啲救唔到寵物啊。咁啊有啲即係你點樣啊？你有啲係好急。咁呢個就係而家。咁而家咧政府都有幾樣嘢做緊嘅，如果做到嘅咧。就係捉咗嗰3條茂利先啦，攞嚟祭旗，應該都放唔翻出嚟住噶啦。佢而家唔告佢，準備告佢誤殺就。國安法嗰啲都長期未告又運啦，呢啲要運嘅咧，佢會走噶嘛。所以一係要早啲運 Q 住佢就啱噶啦。然之後咧就去實查同埋審，因為呢件事好 QK 嘅。你琴晚你 YouTube 咧又擺TVB 咁大膽喎。東張西望都跟過呢單 case 嘅，因為有觀眾投訴過，即係圍標嗰個事件。咁所以咧，因為呢單嘢係好鬼貴，3億3千萬去維修，每人要揞成10Q幾萬出嚟啦。咁咧呢單 QK 嘢咧就投訴過東張啊，報過東張，咁東張又拎翻出嚟播，同埋擺喺網。咁你會睇到佢條 channel 咁樣講。咁有幾個人啦，前主席啦。同埋嗰個
民建聯嘅議員叫咩名話？嗰個八婆阿嬌啊，咩嬌啊？叫做我又突然間唔記得叫咩嬌喎？黃碧嬌。黃碧嬌咧就係做顧問嘅，而家又好謙虛啊！而家好謙虛啊，唔關我哋即係冇乜邊有咁嘅大能力啊咁樣。你顧問嚟㗎嘛？你冇能力。以前有講話，因為啲泛民話要踢走個舊嘅，所以咧就佢係幫拖嘅。係啊，跟住佢話嗰啲妖言惑眾，佢係幫主席嘅。佢所以主席俾人掟走咗，佢係一齊走嘅，兩個拍住就離開現場嘅。個當日投咗之後，咁而家轉，而家呢個主席又唔知邊個㗎啦，我唔理其實邊一派，而家冇㗎啦，全部都愛國愛港㗎嘛。咁你都愛國愛港嘅，冇錯，你愛國愛港嘅呢一個新主席，因為我咁講啊，我唔知佢係咪真係愛國愛港啊，我係啊，你唔知係唔係啊？我話咁咧，你咧就都係搞唔掂呢單嘢，因為其實咧好多住客啊、業主都投訴就係見到人嗰啲外勞咧食煙。唔一定外勞嚟嘅，即係嗰啲工人喺度。我講嘅，我自己咩？我話俾你聽，嗰啲唔係外勞，我唔信。踎喺度食煙嗰啲，你見過香港人踎喺度食煙未啊？你一個食煙嘅外勞，咁危險嘅工地係唔可以食煙嘅。又攞啲風波出嚟，其實已經有講過啦。有啲腦筋都諗到啦。你攞啲風波出嚟一燒就冇噶嘛，大佬。咁啊，種種嘅咁樣嘅咁多嘢拎出嚟講，但係。嗰個主席又係做唔 Q 到嘢嘅，又係話即係呢啲係上手整落，即係呢啲叫做性所謂係乜嘢啊？呢件事唔係我跟開啊！咁咧你個個都係咁樣推，咁而家搞到咁咧，就追究責任。咁啲人就話你哋啲網台啊，啲人啊成日出嚟鬧啊，追究責任啊！我哋除咗追究責任，可以做啲乜嘢啫？因為制定政策同埋制定方針係你哋啲主席啊咩人做噶嘛。咁而家衰咗，梗係俾人鬧啦，咁仲要錫你啊？係咪先？咁你咪要檢討下而家點樣做？咁政府而家都派咗之前都派咗錢嘅，每戶派咗1萬蚊，其實都唔夠你做啲乜嘢嘅1萬蚊。而家呢個 moment 咧，其實嗰1萬蚊都俾100萬我都冇用嘅。我聽嗰句我話俾你聽，呢個 moment 你俾咩都冇用喎。其實你俾物資同埋 moment 之外，即係啲錢之外冇錢係冇意思。咁但係仲有啲後補嘅設施嘅措施係準備做，同埋可能會準備安置佢哋去酒店住。咁都應該啦，瞓到埋地下㗎啦。如果萬一咁不幸有屋企人離開咗，佢會有20萬嘅恩恤金咯，暫時。而家開始，同埋有即係食環嗰邊會有5萬蚊嘅殮葬費嗰啲恩恤金。同埋好似有啲人籌錢係好似係做殮葬嗰啲係有幫手sponsor 咗，有啲話直頭係真係幫佢哋做殮葬。咁即係好多人都出咗力嘅，亦都出咗錢，都出咗力嘅好多。而家其實係反而物資暫時都係足夠，係唔夠義工嘅，有時唔夠義工嘅。咁有啲關愛隊去咗就係打卡嘅啫嘛，喺度係咪？同埋趕走啲義工啊，都冇。你幫手做嘢先啦，第一陣時間掛住打卡細路仔咩？同埋要趕走啲義工，好似同人爭功勞咁樣。你趕走義工都唔緊要啊，你咪你做啦。其實係你做最好啦，關愛隊係咪先？你做嘢啦，搞陣影相，咁咧就呢啲措施而家做，咁咪要而家又開始都要追究下責任啊！究竟之前究竟係呢間嘢係點樣？呢間承建商係點？承辦商係點樣同嗰啲業主有冇法團丟嘅？同埋佢唔係淨係呢一單㗎嘛 ？OK， 佢都要俾人火燒連環樹，睇佢單係點樣做出嚟嘅。OK， 咁咪你啲官員都要研究下啦。究竟其實嗰個網唔合規格？咁政府係知唔知嘅咧？政府係點樣去巡查嘅咧？唔係，但係我哋偉大嘅保安局局長佢就話初步檢驗係合格嘅嗰個網。你用咩檢驗？因為佢嗰個證書檢都係證書有陣時都唔可以作實嘅喎。係咯，即係話你話初步化驗個棚網咧就達呢個阻延要求嘅，但係發泡膠板就高度異議啦。佢而家一路係咁賴住發泡膠板同埋。講緊嗰啲竹棚，係同埋話竹棚遇到高溫啦，咁跟住會着火，咁跟住跌落嚟咧就會燒到其他嘢喎。咁係，咁但係佢而家佢用鐵嚟，咁其實你係咪識條鐵嘅先？即係你鐵係咪真係得嘅先？但係佢有好多業界，即係港九搭棚同競工會理事長啊，何炳德佢就講，佢話業界指金屬棚咧仲
即係當遇高溫咧，直頭會倒塌啊！咁你諗下啲金屬一棚咁搭落嚟，咁你會點啊？其實因為熱辣辣，雖然相對係咁樣講，即係金屬棒咧、金屬枝咧就係佢預熱耐熱嘅程度長啲、耐啲，因為應該咧竹咧就應該係200就200-300度就冇㗎啦。但係咧如果鐵咧就係應該即係500-600咁啦，去到1000都仲得㗎佢話，但係1000就熱㗎啦，就攣㗎啦。咁但係你500-600我掂落去，我個人都攣啦。係啦，呢個又係另一個問題喎。即係咁你會唔會反而影響你救援咧？佢嘅預熱程度係容易啲喎，因為你一辣佢成條咗咪。因為我啲煲我唔使用鐵啦，正想講係咯，啲煲係點樣？即係點解啲茶記啊、啲酒樓咁好鑊嘅就係用鐵鑊咯？係啊，冇錯，所以其實係呢度係有待商榷嘅。OK， 係好易。但係冇啊，睇佢政府係勢在必行。真係嘅咩？政府會夠膽咁講嘅？政府佢已經講話會開始逐步取締棚，即係搭棚噶嘛啲。可能佢都俾人逐步取締緊。即係睇下邊個長命啲咁樣啦。咁但係今次即係中央政府都好高度重視呢單嘢。習近平主席咧亦都親自咧係發聲明啦嚇，即係問佢委託嘅，咁就發聲明啦，就問候即係咁李家超亦都前多謝後多謝習主席啦咁樣。其實習主席係咪真係問候你㗎？佢問候緊你老母啊嘛，知唔知啊？你醒少少啦，唔好成日掛住多謝人啦，做嘢啦，你真係會好大鑊㗎。我話俾你聽，你跟住俾人腳痛啊！中聯辦咧亦都派人嚟。其實我初就話啲深圳有消防車都已經踩住去邊界嗰度想駛過嚟嘅，但係應該就係冇消防車嚟香港喎。佢應該係可能喺度後。佢哋有準備係啦，但係就冇嚟到。咁冇嚟到就因為我哋冇求救啊。其實我哋同埋我哋香港啲消防都好出色嘅。其實根本消防車嚟係冇用嘅，因為其實你拍到全個大埔都係消防車都冇用嘅，因為佢哋根本係救唔到嘅，即係你入到嚟都救唔到嘅。OK，同埋我哋樓又高啦。其實你諗下，原來其實即係touch wood講句，又唔好住咁高嘅喎。你即係40米嘅啫嘛，嗰個雲梯，咁再高啲嗰啲都冇辦法。但係當然你消防都唔係淨係咁樣救人嘅，咪就係要衝入去個火場入邊救人咯，咁樣。同埋而家好多新樓，其實屋入邊都有個，起碼有一個自動灑水器㗎，有好多都。其實話時話，我屋企入邊冇喎。唔係因為而家好多開放式廚房嘅單位都有嘅。哦，因為所以咧，其實我真係，因為我試過喺 studio， 你冇睇過你嘅微波爐，我試過煮叮杯麵叮燶咗嗰個微波爐啊，火燭啊。我之後咧，我係有買過一啲防火措施嘅。咁我又問你啊，你覺得即係我如果我兩樣都有買嘅，一個就係防火滅火氈同埋呢個滅火筒。嗰啲滅火筒好細支嘅啫，即係殺蟲水。但係而家即係我又喺度諗啊，係咪應該買埋啲氧氣細個嗰啲氧氣筒？如果去到咁大鑊咧，我驚你氧氣筒爆喎！你氧氣筒唔知點樣儲存喎，我唔識喎。即係我呢個我唔敢講喎，但係呢個咧其實咁我記得我同我阿媽講緊呢個問題，我阿媽話咁而家你都係呢啲都係救細火，而家出邊火入嚟，我話我知，但係如果你有嗰啲氈，其實係咪容易啲走咧？即係相對嘅，即係嗰啲，但係嗰啲氈我初初以為好有用嘅，但係原來其實你拉落個人嗰度有啲問題嘅，因為其實佢係玻璃纖維嚟嘅，好細嘅玻璃纖維嘅碎。咁其實如果你笠住啊，我諗住咧。可以笠住啲寵物啊咁樣走啊，咁你死啊！你啲貓狗食晒，就真係唔掂。咁但係就有即係我覺得應該有少少措施。咁講起上嚟就係你又覺得應該點樣點樣匿埋咧？譬如如果你一想逃生啦，入火燭，咁我哋當時就係即係之前嗰啲事件就係出邊火燭，但係未淹到埋嚟你走啦，消防員帶領我哋咁做啦。但係如果呢啲你見到你而家阿啱冇人通知你嘅時候，你自己走。你走去邊？正常係咪都應該匿喺廁所？有水有毛巾。我就睇過啲資料啦。而家其實話就其實係唔應該匿去廁所。其實如果香港同埋台灣嘅做法係唔同喎。我都冇睇過加拿大嘅做法點樣。因為咧
香港咧而家做法就係咁樣，佢叫你咧揾啲濕嘅毛巾，先封好咗個門口先，大門口。咁你閂咗門口，閂咗門，閂咗窗啦。然後咧，其實就唔好匿喺廁所，因為有一啲嘅廁所咧，香港啊有啲係黑廁嚟嘅，咁咧就係冇窗嘅。咁你韞喺嗰度韞死咗你，同埋咧。因為啲廁所嘅設計嘅，我哋唔同日本啊，咁我哋咁而有啲香港甚至台灣都會係，佢啲門咧其實咧廁所門咧係唔防火嘅。咁如果你匿埋又要閂埋匿埋入邊咧，亦都冇空氣，因為咧嗰啲渠咧其實係愛嚟排水嘅，佢唔係諗住倒流，所以你嗰啲嘢係唔會有啲空氣唔會流通到。咁你可能你有抽氣扇，你千祈唔好開先，冇話俾你聽，因為你開抽氣扇咧，其實將係出邊連走廊，你閂咗好多門都，你屋企你試下先。你有冇試過屋企有冇人試過拜祖先裝香嗰啲嘢？你就知。你個廳度裝香啊，你試下閂埋門，開洗廁所閂埋門，開抽氣扇咧，佢一樣扯埋你嗰啲嘢係扯嗰啲空氣入嚟，佢要流通嗰啲空氣啊嘛，佢係互相扯風，其實你仲衰。咁你所以匿喺廁所係唔啱嘅，千祈唔好匿喺廁所。咁其實係可以揾啲濕毛巾塞住個門啦，揾啲濕毛巾俾自己陽氣啊，同埋匿去一間最遠嘅房，同埋係做個房應該有窗嘅。而香港其實教大家有幾樣做法嘅，即係你打999，成日叫你打999，打完999，同埋咧你可以拎一白被單掛出窗門咁樣，或者擺喺窗，但係示意俾人知道咧呢度係有人嘅。但係最慘今次啲風波封住晒，係啊，而家睇唔到，你又睇唔到出邊，睇到燒晒啦嘛。係咯，即係咁話啦。但係即係咧，即係類似用呢啲咁嘅動作。咁如果台灣係更加叫你唔好去廁所，台灣仲好笑，台灣叫你唔好嘥時間揾毛巾啊，揾濕毛巾啊，走啦你咁樣，佢個意思係咁樣。咁我記得咧，因為我其實如果我細個係住啲4層樓嘅啫，都冇 lift 嘅。我第一次要住 lift 咧，其實就喺加拿大讀書嗰時，我反而要住喺apartment。我住喺10幾樓，我好 Q 驚嘅，知唔知啊？所以我其實當其時咧自己有個習慣，不過都係錯嘅，唔係好正確嘅習慣。但我有啲準備，因為你通常咧鬼佬啲 apartment 咧就門口就有個 closet，嗰啲叫咩啊？叫 closet，即係嗰啲衣櫃嗰啲嘢。我係長期嗰啲羽絨褸個篋入邊係有啲衫同埋有證件 passport 嗰啲嘢，即係長時諗住咁樣走。但係都幾反智喎！即係我哋以前細個走火警，佢叫你乜嘢都唔好拎，成個人咁走㗎嘛。其實係唔應該拎，但係我就會。好似即係好似而家咁，你諗下，你走落嚟，你衫都冇件啦！你係乜嘢資產都冇，咪淨係喺個身上高有幾多得幾多，即係其實係好，但係真係好傷心啊！即係唔係除咗冇咗屋啦，冇咗錢啦，錢冇咗所有嘢啊！有啲可能屋企人甚至乎冇咗啲係屋企人，你睇到，其實已經睇到唔想睇啊！因為有好多咧係咩咧？見到啲咧係自己返咗工，咁屋企入邊有老人，嗰個屋苑其實都啲老人都相對係比較多老人。而家後生啲嘅有小朋友，琴日知道有個5歲嘅就，我就知道有個5歲嘅唔見咗之後，而家係揾到個遺體。咁有啲有睇到啲電視有啲新聞影到咧，就係有對孖女啊，係咪？有對20零歲嘅孖女，即係到而家都唔知。其實係好慘啊！即係你最慘係你寧願揾佢唔到啊！其實係好慘啊，因為有啲人有啲嘢失去咗聯絡，有啲我見到有一個咧係聯絡到嘅屋企個媽媽聯絡個，即係細路女喺屋企喎，我話賣街喎，係咪先？我寧你放翻我上去啦，係咪先？即係我好過你喺出邊，佢係咪先？好似同個阿嫲嫲定婆婆一齊。係有啲係咯，有啲就一大一細咯。屋企一係最大一係最細啦，係咪啊？喺度啦，又走唔甩咧。跟住我尋日有一段新聞，我睇到好有感覺嘅，即係去訪問一個男嘅，即係中年嘅男人啦。咁佢就喺度講佢話即係不論佢老婆係生係死都好，都想快啲令佢離開呢個咁嘅地獄啦。呢個環境係惡劣嘅嘛。咁跟住佢話即係好無奈咁講，佢好中意貓，佢同啲貓一齊走，可能都對佢嚟講都算係安慰啦，安慰嘅。咁我即係睇到好深刻㗎。好多。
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令到好多好心訪問。其實呢件事今日講咗好耐啦，都差唔多啦。但係即係我想講咧，呢件事唔會就咁完嘅，因為仲有好多善後嘅工作，仲有好多善後工作，仲有嗰度7000幾人、8000人咧係冇屋住，亦都生靈塗炭，死咗好多屋企人，冇咗好多冇晒冇屋企，所以冇咗屋企，一夜間冇晒好多嘢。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嘅後續嘅即係個心理啊，仲有心理係。其實我哋頭先漏咗講要心理嘅問題，即係其實好多人都要需要宣泄下，咁所以其實係要咁而家又要小心啲啦，講嘢。如果你公開宣泄嘅陣時咧，講嘢要小心啲嘅。但係你即係你見到政府咁快出嚟，好似撇清某啲嘢嘅，冇得撇清嘅，你一定係會俾人追究嘅，因為你呢啲事件咧又當中肯定含有好多人好多疑問，你撇清監管啊、監管嘅嘢、有冇貪污啊？呢啲一定要排，同埋你後續嘅安排咧係一個好漫長嘅。你點樣俾翻人哋住啲屋啊？佢住喺邊啊？咁你就算你嘅即刻拆咗再起過啊，你都要時間嘅，係咪先？咁佢未來嘅安排係咯，同埋即係我覺得啊，即係將心比心。你如果俾翻間屋我如果有屋企人係離開咗喺嗰度離開咗，我都唔想住啦已經。咁我如果當佢因為唔係公屋啊嘛，唔係就咁交翻俾房署就得噶嘛。咁我想賣咗佢，邊有人接手啫？即係好老實講，人哋知你呢度發生過咁大嘅災害，人哋都唔會接手買一層咁嘅樓。咁你不如重建啦，但係重建，我又喺度諗，如果喺原址重建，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傷痛嚟嘅喎。係啊，你即係所以好多呢啲咁嘅嘢，可能要起咗個公園就算㗎啦。係啊，即係會唔會係寧願喺嗰度起個紀念公園，再另外一笪地起翻啲民居俾翻呢班受害者？但係其實好遲嘅呢啲嘢會發生㗎，咁好滯後嘅。咁現時嘅嘢都係好短暫嘅嘢，又話即係唔知住，可能安排佢哋住幾多日酒店啊咁樣，可能佢有排住添啊，佢去得邊啫？係咪先？咁所以證件又冇晒，錢又冇晒，屋企人又冇埋，咁即係你真係要好認真咁處理佢哋啲心理㗎。有心理又要輔導，其他香港人睇到咧，又唔安樂嘅人咧，唔覺得唔舒服嘅人又要真係都係要嘅。其實係所以好多人都安排咗好多輔導嘅熱線啦，咁樣咁啊有需要又要講出嚟啦。咁同埋傳媒都要發揮傳媒嘅力量，繼續去查啦，去追查啦。其實啲傳媒做得好好啊，今次嚇咁即係大家無論係幾個即係大嘅媒體、自媒體，各人都做咗佢哋應盡嘅崗位，企翻喺個崗位嗰度，好耐冇見過㗎啦。同埋唔係真係為反而反啊嘛！今次即係真係好理性，一定要追究個責任，同埋要查清個結果，同埋要防止下一次再有呢啲咁嘅情況。係啦，唔可以再有一個屋苑咁樣發生㗎啦，係嘛？咁咪將嗰啲壞嗰啲捉翻嚟解決佢啦，大佬嗰啲咁嘅呢啲，同埋即係你都係黃埔嗰度又話即刻拆嗰啲網啊，個個都驚嗰啲網啊嚇。咁跟住瑞和苑即係同一間同一條友嚟㗎。咁跟住佢又即刻開個大會，200人開個大會啊！咁因為個個都驚㗎嘛，你見到可能初以為一座半座，咁跟住又或者萬一有火警我都仲走到，點知原來走唔到嘅。係可以好火警，因為火警真係好難處理嘅，即係消防員都盡咗好多嘅努力，我哋仲犧牲咗一個消防員嚇，咁所以係哇！你就嚟結婚添喎，準備係咯，即係下個月仲要結束個10年嘅愛情長跑，準備結婚添，好慘啊！真係好慘，好多都好慘。即係我哋嘅即係呢個城市付出嘅代價，唔係淨係一個屋苑或者嗰幾千人嘅問題嘅，其實係一個可以好深層次嘅問題，仲有係咪啊？而家淨係喺度講緊竹棚定係鐵棚啊，都已經有排搞。我話俾你聽，呢啲嘢唔會就咁算數嘅。咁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都夠啦，唔好再講得太長，都唔係乜嘢。咁我哋又唔係啲咩特別嘢，即係大家咧宣示下啦，講下啦咁。即係希望嗰度啲災民可以係可以即係我哋都唔知點保重，係啊，保重咯。
好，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